慈愛嘅神，我哋渴望學習基督所展現嘅謙卑，佢以自我放下嘅態度，無私咁服侍其他人，並不求回報。願我哋能夠反映出你透過基督所彰顯嘅無私嘅愛，讓我哋將其他人嘅需要置於自己之上。求你賜我哋力量，以謙卑嘅態度面對每一個互動，並喺競爭激烈嘅世界中成為奉獻同埋鼓勵嘅代言人。讓我哋喺自私同埋驕傲中學會謙卑，尋求你嘅引導，活出呢個呼召。奉耶穌嘅名禱告。